呢一間咧就集合咗你想要嘅所有嘢啦，地鐵站隔離有商場、新鴻基有配套，全新裝修。咁而且咧呢一間係有鎖匙可以隨時睇樓嘅，業主咧就叫價1500萬，真係罕有放盤。平時咧呢一啲今個月有一間同樣咁樣嘅，第一日放盤第一日就賣咗㗎啦。即係呢一啲你要見到嘅話，即刻過嚟睇。呢度就係屋苑裡面，屋苑裡面咧係有呢啲叫做係唔使淋雨啊！即使今日出邊落雨咧，你喺呢度係唔使淋雨嘅。呢度仲有平台電梯可以直落去商場啦。咁我亦都係喺商場嗰一層3樓直接入嚟嘅，所以呢啲屋苑嘅好處就係風雨無阻，直接翻屋企。呢一個電梯咧係中央電梯，走落去佢新城市廣場3期下邊嗰個商場，即係一田嗰邊嘅。咁我哋今日睇嘅咧係 A 座啦 ，A 座亦即係海童閣。你睇我一路行過嚟都係唔使淋雨嘅。佢出邊有網球場啦，有小朋友玩嘅地方啦，有泳池啦。咁啊，最緊要係佢可以風雨無阻咁連接，行到去地鐵站同埋商場，好方便。上到嚟呢一度咧就電梯大堂啦，咁就見到呢邊係有6房嘅，有3個。我用一套雨衣垃圾喎。呢一個咧就係733尺，喺呢一個新城市廣場裏面係屬於非常長壽嘅積，因為你見到個客飯廳咧係方正長方形嘅。呢一隻積咧少有少放盤，而且呢一間係全新嘅，你必須要睇。首先我哋睇嗱，你而家見到客飯廳咧，佢係全新裝修嘅，換咗地板啦。景觀方面呢一邊係向東嘅，可以遠處望到個山喺咪度，對面就望住個酒店。景觀都係唔錯嘅，高層。咁啊，再睇翻間屋裏面啦。呢一邊係廁所，呢個廚房。我哋嗱呢一度就係廚房啦。咁因為佢做過全新裝修嘅，入到嚟其實仲聞到啱啱裝修完嗰隻味，所以如果你係唔想搞裝修嘅，啱晒啦。佢而家做咗俾你，兩邊工作台，咁連啲爐都全部係新嘅，真係見到係未用過嘅。咁呢一邊係擺咗有雪櫃、洗衣機，佢都做咗噶啦。呢個係雪櫃位啦，跟住我哋過隔離望埋個洗衣機位喺呢一度。佢洗衣機位就做咗喺浴室嗰度嘅，浴室呢一度咧係做咗旗杆啦。嗱，呢邊做咗旗杆，全部都係新嘅，全屋全新裝修。咁所以你想買嘅話咧，呢一個你當你自己全新買入，即刻就住得㗎啦，都唔使你裝修嘅時間添。呢一度就係房啦，呢個房都係向東嘅，有2間房向東。嗱，呢間都係向東，呢間其中一個窗呢邊都係向東嘅。咁呢度第2間睡房。佢呢一度呢間睡房仲正，呢一廳更加好啊！可以望到個河景，見唔見到？望到河景。頭先呢個廳度咧望住呢一邊個酒店，見到酒店嘅泳池，但係咁樣側望咧就可以望到河景。而呢一邊咧，呢一邊可以望住自己屋苑嘅泳池同埋嗰個網球場，所以佢嘅景觀方面都相當正。跟住我哋再嚟睇埋最後一間房。呢間係主人房嚟嘅，主人套房。嗱，主人套房咧個景觀一樣都係可以望到自己屋苑裡面嘅泳池嘅。再睇翻間房啦，間房係套房嚟嘅。呢度仲有個浴室，呢度仲有個浴室。咁呢一間咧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